香港同新加坡嘅航空旅人旅遊氣泡咧，係屬於一個專屬航班嘅方式去進行。咁我哋好高興可以喺度宣布咧，就係呢一個航班正式會喺11月22日係啟航嘅。喺參與呢一個航空氣泡嘅旅客咧，必須喺出發前嘅72小時之內咧，接受兩地互認嘅病毒測試，並且係獲得一個咧係陰性嘅結果，先至能夠進行嘅。而且咧，佢哋都要確認咧，就喺出發前咧14日裏面咧，係冇到過新加坡或者香港以外嘅地方。我哋都要求氣泡嘅旅客抵港之後咧，加入第二重嘅保障，即係話咧，由去到機場嘅時候咧，底部嘅時候咧，要接受一個另外一個嘅病毒測試。而呢個測試咧，係由機場嘅一個專屬嘅通道，同埋一個專屬嘅實驗室去進行嘅。第二方面嚟講咧，就係我頭先講過啦，呢個氣泡嘅旅客咧係必須要乘搭一啲咧係專屬嘅航班，以減低個風險。而咧航班嘅班次咧係會按一個程序咧係逐步去遞增。喺頭15日裏面咧係我哋每日咧係有一班機抵港，其後我哋會因應嘅情況咧係增至2班，而每一班機咧最多接載嘅乘客咧係200人。第三咧，我頭先講過啦，呢個一個可收可放嘅機制。簡單嚟講咧，如果新加坡或者香港在最近的冇關聯的本地個案7天平均數字超過每日5宗的時候咧，氣泡咧就會暫停2周。隨後咧，如果呢個數字係回落到不超過5宗的時候咧，氣泡先至會重啟嘅。喺測檢方面咧，同埋收費方面啦，從香港出發去新加坡的旅客咧，係可以透過香港現時有19家政府認可的測檢機構進行一個收費的測試，同埋攞一個即係。合格的證明以便出行。由今個月15日起，政府亦都會在全港設立4個社區中心，而個收費都劃一，一律是港幣的240元。至於到步的旅客可以在機場進行嗰個頭先所講的測試，個收費是499元港元。今次確立呢個航空旅遊氣泡的具體安排咧，唔單止有利於新加坡同埋香港互相之間的往還，亦都有助咧，我哋繼續可以按照呢個模式咧，去同其他地方去商量相類似嘅安排。旅遊氣泡回到香港嘅時候嘅等候時間咧，因為呢個安排咧就係特別香港機管局咧係同佢本身聘用了一間私人的化驗所，他在機場那裡是設立了一個化驗室的，所以他做這個測試的時候時間是會比較短，據我們了解應該是大約4小時左右的。